目咧，周不時都會收到觀眾嘅提問嘅。咁最近嘅話題咧，係關於滲水又有啦，裝修又有啦。咁我哋趁呢個機會咧，都可以解答下觀眾嘅問題喎。冇錯啦，我哋即管睇下啲問題先。好啊，嗱、這、呢個問題咧就係頭先講到啦，滲水又關事，裝修又關事。咁佢就係自己個單位漏落樓下，咁啊樓下上嚟投訴啦，咁啊結果都證據確鑿㗎啦。咁呢個業主咧係需要去維修嘅。咁咧位置咧就係喺廁所嘅一個企缸位啦。咁佢就有啲水滴咗落去啦。咁啊而家佢都需要整㗎啦。咁佢要搞幾耐，使幾多錢呢？呢個 case 非常之常見啊！企缸不論防水膜啊，或者啲去水接駁位咧老化啦、滲漏啦，咁咧呢啲要慳錢嘅都有辦法嘅。就又好似咁啱咁嗱，上下撅兩種顏色款式嘅磚咧仲好做，就因為咧我哋咧淨係主要做咧腰以下嘅位置咧換磚啦，做翻好底下邊啲底喉啦，即係來去水管啦，做翻新嘅，同埋咧做翻好個防水膜嘅話咧，基本上咧就問題就可以妥善解決，亦都慳翻啲錢嘅。因為咧成個廁所拆過晒所有磚，重新做過晒咧，應該價錢10萬蚊到都走唔甩㗎啦。但係咧淨係做下邊嗰半咧，可能5、6萬都搞得掂啦。嗱，淨係做下面嗰橛，咁但係我哋要做防水層㗎嘛。防水膜就好多時候唔可以淨係游個企缸嗰邊嘅，可能要游埋出邊嘅。咁啊，會唔會出邊都一次過會做埋咧？可以嘅，咁同裝修公司商討啦嚇。如果你好擔心想個防水做得真係妥當啲咧，的確係需要游埋最出邊嘅。咁但係基本啲咧，咁乾廁區咧，咁用翻普通咧防水英泥咧，咁其實都 OK 嘅。嗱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呢張圖個 illustration 啦。咁我哋之後咧就會變到咁樣樣嘅喎。咁啊，的確好似你咁講啦，上面嘅磚咧都係 keep 翻晒嘅，淨係換咗腰線以下嘅一啲磚做過防水啫。係啊，呢個使費咧應該正常5、6萬蚊搞掂嘅。咁而呢個戶主咧都幾妥當啦嚇，因為換埋出邊啲磚咧，咁應該成個洗手盆櫃咧都無可避免一定要換埋新㗎啦。咁整體都好企理啦，同埋做翻好個防水啦，同埋咧我見佢咧都叫師傅咧做多個等俾佢擺梘液嘅。咁呢一啲都係叫做提升生活方式嘅額外裝修費用咧，都可以喺順便做呢個裝修嘅時候咧，順便加埋落去㗎。嗱咁樣整一整咧，都叫做煥然一新嘅效果啦。咁佢要搞幾耐其實？嗱時間上咧，應該最快2星期都可以搞掂㗎啦。拆過晒啊，鋪過磚做過防水咧，2星期到啦。2個星期，但係好衰唔衰？呢個係全屋唯一一個廁所，即係呢2個星期咧，其實都無可避免咧，成家人都要搬開住㗎啦。咁不如趁呢個機會，橫掂師傅都入咗場啦，不如做埋其他地方啊！哦，係㗎，呢個戶主咧，以我所知咧，佢都係會做埋廳房㗎喎。嗱，我哋睇下咧，廳房咧究竟佢所謂叫做輕裝修咧個改變係點？牆身你見原本咧就深色嘅深寶藍嘅，咁啊輕裝修之後咧，嗱都成間屋個用色咧都淺咗。唔好講啲櫃門都換到淺咗先啦，成個感覺都淺色咗嘅，因為咧佢用翻呢間好興嘅護牆板，就封咗呢邊牆。咁所以咧藍色嗰個牆身咧其實係冇做鏟底批灰嘅，就咁兜面冚落去，平同埋靚同埋都快嘅，咁同埋個效果咧都幾美觀嘅。其他嗰啲譬如櫃都換咗色啦，佢係咪就咁換櫃門已經得㗎？呢個戶主咧佢就真係換咗個櫃嘅，呢一組櫃就換咗嘅，其他地方咧大部分都係換櫃門嘅。咁但係成件事就淺色咗啦，同埋其實其他牆身咧都有做過油漆嘅，咁所以整件事都個觀感咧都會光猛咗、精神咗㗎。嗱，睇埋另一個角度啦，呢一個係原先應該有個窗邊有個廳嘅地台嚟嘅，而家又變咗點樣咧？而家地台咧，其實佢要換到個地台板嘅，雖然個色種係一樣，因為原本個木皮咧，因為木皮易化，就住咗4、5年之後咧，個木皮面其實係花晒嘅，咁就換翻呢一啲硬淨啲嘅生態板，追翻差唔多色咧，咁啊件事又近距離睇咧，就更加覺得新啲啦。咁同埋個牆身再油過咧，咁成件事都精神咗嘅。咁啊，執埋個房啦，順便就係啦，原本咧就好多層架啦，show 晒啲書出嚟啦，都比較覆塵啦。咁呢個戶主都會話都影響呼吸啊咁。所以咧最尾咧就做翻個密籠嘅櫃，咁就擺翻晒啲嘢收納得好啲，咁啊成個觀感咧都會整齊翻啲。哦，呢個地台床其實乜都冇搞過喎，淨係加咗個櫃門上去啫喎。應該係呢啲層板拆咗，就做翻個實體嘅薄身櫃喺上邊，其他位置的確咧就冇改變嘅。咁仲有一間房咧，都順便執埋啦。咁啊，呢個原本係一個應該係細路仔房啦，而家執完之後咧，就變咗個好似書房咁樣樣。係啊，而家就做咗書房，就係攞走咗張床啦。咁
埋邊嘅層架咧，亦都係同一個道理咧，就做咗個中空櫃，上邊有啲展示啦，下邊咧都有啲儲物啦。咁個功能上係唔同咗嘅，原本係瞓覺，而家係一個書房咁樣。咁都係即係拆咗少量嘅櫃，就裝翻少量嘅櫃，就變到而家咁樣樣啦。係啦，換傢俬又快又平咯。咁廚房咧就好簡單嘅啫，新舊冇乜分別，但係換嗰啲櫃門板，咁都係整體提升翻成個新淨嘅程度㗎。即係我哋拆好少嘅嘢，然之後咧就裝好少嘅嘢，再換櫃門板啦，冚一啲飾面板上去啦，就令到間屋咧好快脆就變咗好似好新淨咁啊！係啊，再做埋啲牆身嘅油漆，或者個地咧原本係真係都幾唔靚嘅，咁就鋪一啲無縫地板咧，如果有需要嘅話，咁咧整體上嚟講咧都係唔需要用多好多時間或者使好多錢咧，成間屋咧都係煥然一新嘅。好啦，呢度搞埋出邊，其實成 set 工程連埋個廁所出埋嚟，要搞幾耐？搞幾多錢喺度？其實都比頭先我所講啊，齋做個廁所要2星期嘛，佢總共咧都係做咗3星期嘅啫。因為家私咧就一早度定尺㗎啦，咁所以額外嗰個星期咧，其實都係做下啲油漆啦，同埋其實嗰2個星期做廁所嘅時候咧，出邊都有工程做㗎嘛，可以同步做㗎嘛，咁所以咧總共嘅時間咧都係3星期嘅啫，使嘅錢咧即係做埋啲油漆啊，換少少家私配件咁樣咧，總共成個使費連埋廁所咧都係15、16萬，咁比整體成間屋剝爛晒做裝修咧都慳好多錢嘅。